係咯，人冇事先至做到世界冠軍噶嘛。我要買衣服，冇啦，我買 Apita 俾你啊。我要買衣服，加多套碌咧。我要買衣服，踩衣服你死咗啦，買咗啦，仲等你咩？好啦，咁啊本地嘅朋友咧都應該識得笑噶啦，咁啊就係呢個日本漫畫頭文字 D 㗎本地香港版啊，即係除咗佢咩都唔識之外咧，基本上我要揸 GTR 咧就係即係其中一個都幾多人識嘅咪嚟㗎。咁到底呢個靚一時衣服即係唔係滑板界嘅 GTR 啊？咁樣我哋今日咧就會嚟睇一睇啊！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，但係我第4塊落山板啊，即係唔係做裝修又要買天拿水咧？即係既然香港都唔係咁適合玩落山嘅，咁點解仲要買呢啲咁嘅落山板咧？因為要填補喺我即係學識上邊嘅其中一個空白啦。因為佢同其他落山板唔同嘅咧，就係佢係一塊專門係 for 呢個競速比賽用嘅，即係一塊係一個 race sport 嚟嘅。咁我哋講嘅競速板即係有咩唔同啦？咁一般你見我之前踩嗰啲Switchblade Tomahawk 嗰啲咧，咁基本上咧真係 for 你輕輕鬆鬆 free ride 嘅。咁呢塊呢一時衣服咧，咁佢個設計咧就專門 for 係比賽用嘅喎。過去有幾屆嘅世界落山賽冠軍咧，個都係踩呢種板嘅。明咗先嚇。由於咧今集咧係講呢個落山板啊，如果你踩板嘅經驗唔係好夠啊，技巧唔夠啊，對落山各種嘅技巧唔認識或者冇乜練習嘅話咧，記住千祈唔好立亂試啊！你要真係練好咗你嘅基本功咧，先至好試呢啲落山板啊！睇嗰啲eBay 嗰啲，即係執人哋嗰啲二手板啦。咁呢塊咧，我見佢掟出嚟咧都靚仔咁，21寸嘅 Elephant 啊，2012年嘅 model 啦。數翻咧都10幾年前嘅，但係最緊要嘅咪咩？最緊要個價錢咧超級平嘅，我唔使1嚿水美金咧都嚟到香港㗎啦。咁當然翻到嚟要執一執啦，撞過嘅地方填翻去圖案啦，即係自己批過啦，因為都磨到花晒racing board 嚟啦，做翻啲 racing strap 俾佢啦，畫翻啲公仔噴油啦。喺個設計上咧，又都幾唔同嘅。你會見到佢係一塊 directional 嘅板啦，wedge shape 啦，即係頭褲咧就微窄嘅，咁所以咧佢個重心咧就大概會去咗呢個位即係你前腳嘅位置啊。重心咧就即係可以全部放晒喺前腳咧，就好穩定㗎啦。咁佢呢個闊度應該係9.75啦，就層嘅 maple 啦，非常之硬嘅，超硬嘅，即係同其他落山一樣啦，即係一啲彈性都冇。如果你有彈性咧，就好大鑊嘅。drop down 嘅 shape 咧，其實都幾犀利嘅，個 axle 啦，基本上咧係同你嗰塊板咧係平排嘅，即係你踩喺個 axle 嘅高度嗰度嘅。個前出咧，佢係自己同你wedge 咗去嘅，佢自己做嗰個角度咧係炒咗上去，即係同你 wedge 咗一樣啦。你尾出咧就向下壓咗落去咧，就係 de-wedge 一樣噶啦。前出 wedge 咗啦，我就度過啦，佢都應該有wedge 咗大概15度左右嘅。如果你有踩開長板，即係知道 RKP 嗰啲，佢有分咩角度44度、50度lean 同埋 turn 嗰個比例即係如果你嗰個 truck 係50度嘅，即係turn 咧就50度 ，lean 咧就40度。咁佢而家同你wedge 咗啦，就即係話喺呢個 turn 嗰度減15度，然之後就將嗰15度就加咗落去個 lean 嗰邊，抵埋個尾速啦。咁尾速咧就係就係同你減15度嘅，就係將呢個turn 嗰度咧就加15度，就喺個 lean 嗰度咧就減15度。咁咧你就會見到你個前速咧就發得好勁嘅，你一壓落去咧，你係成個打側噶啦。但係啦個尾速咧就變咗超級穩定啦，因為你壓佢咧，佢都係同你轉彎嘅啫。結果咧呢個咧就好似一個鐘擺咁咧，你係會咁樣，你塊板咧係會咁樣嘅方式咧嚟到去轉彎嘅。由於佢個尾咧，即係嗰個穩定性好高啦，咁所以呢塊板當佢個速度好快嘅時候咧，佢個穩定性都好高嘅。尤其是過彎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更加快嘅速度咧去過彎嘅。
佢呢塊板由於佢 design for 一個比較高嘅速度啦，咁如果你慢速去踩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佢嗰個 turn radius 咧就十分之大嘅，即係你個轉彎嗰個靈活性咧就低啲嘅喎。首先咧，佢塊板就41寸長啦，個 wheelbase 咧都35點幾嘅，咁所以咁長嘅 wheelbase 咧，你會知道佢嗰個 turn radius 咧一定好大嘅。因為佢個前 truck 係 wedge 咗嘅話咧，咁你一轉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傾側度，塊板嘅傾側度咧係好大，咁所以咧你踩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好似嗰啲長板啊、花板咁樣去踩。如果你即係個身企得直少少嘅話咧，你個重心咧係好容易離開咗塊板外邊嘅。如果你企得好高咁轉彎嘅話咧，你咧個人咧就隨時西落地嘅。咁轉彎咧，你係要坐低啲嘅，甚至係踎低嘅，唔單止係壓塊板落去，係將你自己嘅重心壓低，就唔好俾塊板西你出去啊！所以咧個踩法咧係好唔同嘅。即係香港市區都冇乜地方咧可以試到呢塊板嘅真章啊！咁即係最接近咧，我都係攞去格仔山嗰邊試嘅。即係喺一個比較高速嘅情況咧，佢就會比較。呢塊板咧就比較發揮到即係佢應有嘅功能啦。當你嘅速度有翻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佢過彎咧係非常之咁穩定嘅喎。板身又重啦，即係唔會唔使擔心咩 speed wobble 啊嗰啲啦。同埋佢通常配嗰啲轆咧都比較大嘅，原裝咧都76mm 㗎啦 ，Monster Hawk 76mm 㗎啦。咁所以咧個路面即係再差啲咧，佢都冇問題嘅。咁同埋佢個重心擺咗喺前。擺得好前啦，咁你個人咧好自然會有少少向前傾嘅，樣嘅 factors 加埋咧，咁呢塊板咧係一塊一踩就去嘅板，又高速又穩定嘅板添。咁我喺格仔山嗰度試咧，即係輕輕鬆鬆咧，我就上咗去20 kilo 啦。一般嚟講，我絕對上唔到呢個速度嘅。當然係借助呢個斜度啊，令到自己可以上到去呢個速度啦，落山都係咁樣玩啫。咁但係有個問題，即係你做嗰啲 track slide 嗰啲咧，基本上都差唔多要去到18、9啊，你先至可以做得到嘅。即係比較可惜，即係格仔山嗰度就多人啦，轉個彎咧，啲人咧就唔知喺邊度彈出嚟，咁所以啦，我都唔敢去得咁快嘅，試唔到呢塊板真正嘅功力，咁只係即係試到少少啦嚇。但係冇辦法啊，即係香港冇乜適合嘅地方俾呢塊板發揮啦。咁即係如果你要真係試呢塊板嘅，你可能真係要落馬路啊，或者去啲郊野公園水塘冇人嗰啲位置先至好試啊，先至可以好認真咁樣試佢啦。有啲可惜嘅。除咗幫佢即係畫翻靚仔啲嗰個外皮之外，有啲咩 modification 就話喺佢前後 kicktail 嗰度咧，加咗 riser 嘅，咁個 bumper riser 嘅。九龍啦，市區啦，咁成日都踩下停下嘅，咁經常咧就要踩起塊板嘅。塊板個設計唔係預你成日攞住噶嘛，成日防止個尾磨得多咧，我做翻個 bumper riser 俾佢，咁所以咧當我踩起塊板嘅時候咧，就等個木咧就唔會刮到個地下唔會傷到塊板啦。即係你話呢塊板適唔適合香港用咧？我就即係尤其是市區咧，我就話即係唔係咁適合啦。因為即係經常要即係喺啲燈位嗰度踩呢塊板啦。即係由於我過燈位嘅時候咧，我係唔踩嘅，我成日咧都喺燈位嗰度咧踩呢塊板嘅。即係翻屋企嗰條路咯，可能真係都要踩起幾次咁樣。咁同埋啦，因為呢塊板咧都大嘅，10層啦，10層 maple 啦，咁佢個重量咧4點幾 K 嘅。即係我一個大男人咧，即係我啲揸慣單手當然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如果即係你嗰個人細粒啲啊，即係女仔嗰啲咧，基本上咧就冇可能好似我咁即係單手揸住㗎啦，你一定要雙手㗎啦。咁同埋佢個即係 turn radius， 即係就算我踎喺度踩到佢個 turn radius 咧都係大嘅。即係你睇翻嗰個比較啦，都壓晒落咧都係籃球圈咁大嘅。咁所以即係
如果你要即係好似我之前嗰啲片咁，即係喺條街上邊啲人群嗰度左穿右插咧，基本上就唔得啦，佢就會炒低好多人先翻到屋企嘅。經過咁多年啦，Lanyards 都有不停咁樣改良佢呢個衣服嗰個設計嘅。咁而家咧，呢係41你買唔翻嘅，而家你係買到應該係40同埋38寸嘅版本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38寸，即係可能會比即係可能個 turn radius 會細翻啲啊，靈活性咧可能會提翻高啲啊，即係比較適合做啲commuting 嘅版啊。咁但係都係嗰樣嘢，即係 commuting 嘅版，即係出邊好多選擇㗎嘛。即係你係咪要一塊重揼揼嘅衣服？你係咪真係好打算即係攞去嚟落山競速咁咧？咁呢個即係你自己再諗一諗啦。好就係咁多咁Lanyards衣服噶嘛滑板界嘅GTR 呢塊 Raceboard 咧嚟到我手上咧，即係喺我個 collection 裏邊咧，就即係啱好就補咗我呢個 missing pieces 啦。踩完呢塊板之後咧，即係我對於滑板嘅認識又加深咗啦。即係我相信，即係香港踩板咧，即係9成9嘅人咧都唔會踩到呢啲咁嘅 Raceboard 嘅，即係除非佢好少數嗰幾位嘅啫。咁所以即係我都係拍翻條片俾大家知道，喂 Raceboard 係咁樣嘅，即係你用啲比較安全嘅方式去踩即係踩 Raceboard 咧都唔一定會死嘅起碼我仲健在咁你嗰啲咩 track slide 你嗰啲一定要事先練咗先啦，即係唔好立亂就嚟踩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咁，咁記住like、subscribe 同埋share 呢條片啦，即係如果我 subscribe 去到600嘅話咧，咁一日又會抽獎噶啦。好，咁如果仲有啲咩有趣嘅版咧，我係會買翻嚟攞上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就係咁多，就係你嘅撞板中年麥斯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。